想要對舒服啲嘅鞋。又話咁快，我哋就已經整裝待發好啦。係啊，其實係同一日。但係我哋翻咗去換咗套衫，你冇聽錯，我係帶多咗套衫嚟換，為咗影相。唉，冇辦法，我就係咁黐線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去 TeamLab 啦。哇！呢個光你睇下，靚到爆啊！黐線㗎呢個光。咁我哋而家就會搭山手線去有樂町，再有樂町轉車過去豐洲嘅。我哋去 TeamLab 啦今日。冇錯，我完全唔知點樣搭車，我跟住佢就得㗎啦。耶！買翻對鞋先得，如果唔係我真係搞唔掂。黐線，我想講真係靚嘅鞋咧，真係大多數都係唔好着嘅。我哋仲有啲時間，所以我哋去咗角落生物專門店買嘢。拜拜。好正啊！應該唔拍得嘢嘅，我哋收機先。哦，呢單嘢我覺得我哋要講下。我真係未試過喺日本遇到啲咁撚戇鳩嘅嘢。買嘢啦，佢唔知點解下邊嗰啲鋪咧係唔可以直接用 passport 去免稅嘅，佢就叫你去申請，即係去上面樓上一樓啦，一個叫免稅購入券啦，要自己去搞啦。而最戇鳩嘅係佢今日咧個 system 壞咗咧，即係今日全日冇得免稅咯，所有嘢都唔緊要啦。最後行到勁遠咧，有勁難揾到個位，其實唔係勁難揾嘅，可能我冇睇啲指示啦。跟住我而家又要趕車過去 TeamLab，好白痴啊！唔知做乜鳩，咁都有少少嘢，有渣男。就為咗佢哋行咗勁耐，因為揾嘢揾唔到，因為問啲店員啦，跟住店員話有 passport 咪可以免稅咯，心諗我都覺得係。最大問題就係去到咧，佢就同我講今日 system 壞咗，所以係成條街所有鋪都冇得免稅咯。咁算啦，唔好喺度買嘢啦，今日。淨係今日咯。我哋真係好黑仔。好戇鳩啊！着住走啊！着到舒唔舒服先？舒服過呢對。好多唔多？啲咋？大咗會 ？OK 啊 B，可以啊。好好多。係啊，好好多。幾靚喎！越睇越順眼，俾錢嘅男人，哦，有噴錢咯！完全唔知呢個 brand 咩 brand，完全一定係日本 brand 咯，我覺得係。係啊，即係話呢個男朋友真係冇得輸。冇得輸，買嘢嗰陣真係。喂，唔係買嘢嗰陣真係。最近就已經係呢個站啦，係 Google 點咗得過嚟呢度，跟住同埋我見佢個地址咧係寫住豐洲乜乜乜乜啊嘛，佢話豐洲站冇死啦，唉，唔緊要啦，我哋而家行10分鐘行過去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前面應該就係個豐洲 TeamLab 啦，好靚啊！真係好光，真係好靚啊！好靚啊個月啊，好似大啲咁。咁樣啊，大佬唔係唔睇啊！我相信呢一嚿嘢應該係，哦喺呢度啦，寶寶 B，我哋嚟到啦。到啦，快啲入去啦！嗰隻門口呢個都好型啊！我最期待嗰個花花嗰間房啊，有好多鏡頭，有好多花花，綠色咁樣。應該好正嗰間。2名様が見えてます。前のモニター見えてまではよし。好靚啊呢度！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嗱，有水啊 V， 點樣上啊呢度？就咁行上去，哇好型喎呢度！哇！行上去，哇！好正啊黐線！你會唔會整濕你條咩啊？好正啊！我哋下邊地啊條裙！哇！現實中冇咁光啊，不過拍出嚟好光。哇！好正啊！好正啊！係啊！喺嗰度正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啱啱嗰下。有冇影到啊？有啊，但我影出嚟好光。好正啊！佢現實係冇咁光嘅。哇！即刻俾毛巾你抹腳咧，超舒服咯。好似啱啱洗完腳嘅感覺。係啊，好誇張，一定要嚟啊！我上翻街見到兩個場景已經覺得要嚟啦。哎呀！哇！
哇！呢個係咩玩法？呢個俾我哋深層抹腳係咪？佢話同呢個世界融為一體啊！會變好彈到，會沉咗落去啊！成隻腳，你睇下佢隻腳已經沉晒一半落去。起唔到身，救命！哎呀，喂喂，阿扶翻你起身先。雖然我都唔知起唔起到身。得，起唔到身啊！哇！我都差啲諗啊，好搞笑啊！呢個空間。好正啊！你搞咩？你行直線都行唔到。哇！呢度黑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哇！我咩？哇！好誇張啊！哇！唔係向前行㗎，邊有條路㗎？邊度啊？有條路㗎，有條路㗎。我知啊，瀨咗條痕啦已經。即係啱啱其實一見到水，我哋都驚係凍水嚟嘅。係。我出係暖嘅。係咪好正啊？行入嚟呢下。係啊，但係呢度我唔算特別咩，因為影唔到相，但係好靚啊。我覺得唔使一定要影相啦呢度。你睇下好多魚啊！係啊。好正。佢又會變成花嘅。又變成花嘅。後邊啊。有啊。望後邊。係啊，有啊。你睇下你。係啊，你行過去佢哋就會變成花啦，睇下。係啊。同埋啲水好舒服啊，又唔熱，又即係唔會凍，係暖水嚟㗎。如果溫泉就好啦。我哋有得浸啊，準備。係啊。你搞到你死晒。咩啫？佢哋變成花啫嘛。嗰邊行過去就咁。好啊。又可以抹腳啦，好正啊！係啊！哇！好得意啊！你可以行過去，仲會變色嗰啲波波。係啊！好正啊！咦？佢唔係固定咗喺一個位㗎？嗯。係啊，固定咗喺一個位㗎。你撞佢就翻返嚟。哦，係啊。好正啊！呢個頭都有波波，哇，好正啊！呢個真係視覺同埋觸覺嘅體驗啊！冇諗過咁正，我以為純粹就睇嘢咋，點知咁多戲啊！你以為自己好高咩？都可以影張相。但係得佢白色波波先。
啊！呢度係呢啲係願望蛋啊，BB。咁恐怖！呢啲全部都係6層嘅願望蛋。哇！好似掂佢會變色嘅喎。冇喎，嚇呃人嘅。呃人嘅。喂，你唔好整嗰啲啊！咁啱啫，我覺得。唔幫我唔得嘅。こっちですか？哦。喂，你有冇係咁撳？嗱，哇，係喎，片嚟㗎，影唔影相咧？好啊，係好中意佢。所以相都冇嘢。係啊，花花呢度應該係。係啊。哦，すごい，識喐㗎原來佢哋。影唔影相啊？我哋揾到個冇人嘅位嘅呢度。即刻有人喎，但係。哇！真嘅喎。都話真㗎啦，講你又唔信。真係真㗎。真花嚟㗎。你好，花花。佢俾我有種叢林中的仙子啦。不過呢個冇我想象中咁靚。係，我覺得啱啱嗰啲震撼。我最期待嗰個花花嗰間房啊，有好多鏡頭，有好多花花。本身咧呢度咧，我見係最多人影㗎啦呢個位，但係咧現實中睇咧呢個位唔係最靚咯。話咁快，我哋終於睇晒啦！我哋玩2次啊，係啊。因為真係好正啊，好正啊，一定要嚟啊！係。我都覺得好正啊，真係。我本身我都好期待呢個嘅，但係冇諗過咁正咯。係啊，本身我聽佢講咧都話咧好正啊，跟住點知真係好正啊！係。我哋依家出去買啲嘢就準備食嘢啦。係嘅，我哋今日應該會食我哋日本以嚟最好食嘅一餐。嚇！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拜拜啦，Team Lab。唔好，拜拜。Yo，Hello，好耐冇見啦。我實少啲，係晒。Kenny，我老公佢叫 Yuma，佢就係識講日文嘅。咁我應該溝通唔到啊！我啲日文緊要。佢就係 care 食嘢嘅啫。係啊，好肚餓啊！哇！你揾大肚嗰個行最前。八宅様ご案内します。八田様ご案内します。どうぞいらっしゃい哇！ませ。好正啊！呢間嘢好耐冇嚟啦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こちらお席でございます。呢個真係好正啊！都爆晒。都係早幾日 book 喎，唔係。係喎，仲要唔係啲咩特別日子喎？拍片咧，其實而家係，可能會俾你試下。呢個網絡好兜踎嘅，睇下你嘅感覺。哇！真係幾好食喎！應該係呢個係茶嚟，你可以再哦，好啊，唔該。係啊，佢可以整淡少少。好啊，好啊，thank you。我中意食重口味。我都係中意重口味。呢個可以食10嚿啊！我細個。